五福將係出年首季推出嘅住宅用地，分別位於鴨脷洲屬住宅甲級高密度用地，而其餘四幅位於淺水灣、深水灣、坪洲同屯門，就屬於低密度住宅用地。估計總共可以提供430個單位。咁點解我哋選擇呢低密度，亦都可能係單位比較少嘅地呢？就都係考慮到早前喺頭嗰三季咧，我哋賣一啲屬於呢一類嘅地都非常之受歡迎，市場嘅興趣都好大，包括好成功咁賣出咗南灣啦、西貢啦、大嶼山嘅長沙啦，同埋赤柱嘅用地。咁既然我哋手頭亦都有呢啲接近類別嘅用地，咁所以我哋覺得咧應該係推出市場。另外，政府亦都推出一幅位于天水围的住宅用地，是政府之前公布主动卖地的最后一幅。林郑月娥说，今个年度头三季已经卖出22幅住宅用地，提供14000个单位。加上西铁站项目、市建局同房协重建项目，今个年度可以提供超过20000个私楼单位，符合行政长官提出每年平均私楼供应量的目标。他说政府无意改变稳定土地的供应。另外，林鄭月娥又解釋，前北角村商住兩用地皮因為技術問題未能夠在出年首季推出，但當局決定地皮會在下個財政年度主動出售。香港新聞電視記者廖靜默報導。